我女儿下，我跟你们拼命！欺负女人的男人算什么男人？高人，同我哋嚟一人一碗啦。冇咩，係咯，我整啲嘢都幾好食喎。我哋一共食咗幾多碗啊？20碗。20碗。20碗，幾錢？我食你嘅水餃，你足錢。你下個月交保護費，我收你1半。蒙咩啫？明益你啊！謝謝。仲有下個月初7，我老母牛一同我預500粒水餃。500隻水餃。係。那我怎麼送去啊？我唔係要你送，我真金白銀買嘅。OK。多謝趙哥。係啊，趙哥。多謝趙哥。咁鬼似我老母。